唔單止係舞台嗰種喎，就算喺街邊都有人做嘅喎。今日我哋好高興請到霍達超上嚟同我哋做訪問。佢咧就已經從事默劇工作好多年㗎啦，而且而家仲喺度教緊添。誒，霍達超啊，我想請問你幾時對呢個默劇開始發生興趣咧？我諗係73年開始，我一直以嚟都係畫畫嘅。咁但係喺我畫畫嘅過程裏面嚟講咧，我都會睇其他表演藝術啦。咁喺73年嘅時候咧，我就接觸到呢個默劇啦。咁但係我亦唔諗到我自己係會做默劇嘅。直到82年嘅時候咧，我有班朋友佢係玩話劇嘅。咁但係喺我睇佢彩排嘅時候咧，我發覺佢哋即係表演得有啲問題啦。咁我問佢對睇過默劇未？佢哋話未。咁所以我就話不如我就喺你嗰場表演裏邊加插少少默劇啦。咁就由嗰陣時開始咧，我就即係覺得我自己有能力啊。咁就喺84年嘅時候咧，就參加藝術節嘅演出。咁直到而家仍然保持住興趣。咁照你頭先所講啊，你話喺話劇上面加插咗啲嘅默劇啊，咁究竟呢兩樣嘢係有啲咩分別咧？就一般嚟講咧，話劇咧係好受嗰個台詞啦，同埋嗰個佈景嗰個環境嘅限制嘅。而默劇嚟講咧，就比較上係少限制好多。譬如我哋嘅化妝係簡單啦，服飾係簡單，甚至幾乎係冇佈景咁滯嘅。咁喺呢種冇限制環境下面咧，其實我哋可以有好多嘅表達，而我哋主要係利用我哋嘅身體嘅 body movement 去表達我哋嘅嘢。咁我知啦，係咪即係默劇咧？就係完全唔出聲嘅，就係用身體嚟到去表達你自己所講，即係想做嘅嘢。可以咁講啦。好多人都會將默劇係誤解為係啞劇，但係默劇本身就唔等於係啞人做嘅話劇。咁我哋所謂默劇嘅來源咧，其實就係會受默片時代個默字嘅影響啊，就以為咧係唔出聲嘅。係冇錯，我哋通常我哋係好少運用我哋嘅説話去表達，因為我哋覺得身體嘅表達係國際性一啲。語言表達，如果我係講英文，你唔知英文，你已經係冇得講冇得聽啦。但默劇嚟講咧，幾乎係共通性嘅。咁就呢個身體嘅表達咧，就可以係更加發揮到好闊。咁我哋就唔會係用語言。你剛才頭先提過一樣叫做 body movement 啊，你可唔可以講多啲嘢俾我哋聽咧？所謂 body movement 咧，其實就係有啲似我哋中國嘅所謂戲曲嘅關目做手。咁所謂關目咧，其實就係面部表情啦，係咪啊？嗰啲喜啦、怒啦、哀啦，或者係樂啦。呢啲就係因為一般係默劇都會運用到呢個面部表情，但係其實我哋好多時咧都係主要係以身體為主嘅。咁身體為主咧就係所謂做手啦。咁我哋要為咗表達一個物件係好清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係要交代得係嗰個做手係清楚。譬如我哋係話做個箱啊，我哋可以當然係解一個四方形啦。但係同時咧，我哋要表現出嗰個箱嗰個大細。咁另外咧就個箱嘅重量啦。如果我哋係要話呢個箱係有10磅重嘅 ，OK， 我哋要抬10磅。但如果我哋係呢個箱係要20磅嘅，咁我哋要所帶動身體個頸啦、身體嘅膊頭啦、同埋個腰啦，都全部要表達出嚟。如果個箱係50磅嘅時候咧，咁我諗成個身體就會俾件物件咧係牽引住嘅，所以造成個身體嘅變化咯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謂movement 啊。同時咧，我哋除咗交代呢個重量之外咧，其實我哋要加出個靚嘅形狀出嚟，同埋由拎至到拎起嗰個動態就係 movement 啊。哇！照你咁講，默劇真係唔簡單噶喎，你點學翻嚟㗎？最初嚟講咧，我係自己係去摸嘅。咁就喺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根本我唔知咩叫默劇。咁我只係就將我以前睇嘅默劇啦，抄襲人哋嘅。將啲印度舞啦、京劇啦、太極拳啦、現代舞啦，總之係似模似樣嘅啦，我就抌埋落去㗎啦。咁就炒埋一碟啦，呢個炒冷飯嚟㗎啦。哦，咁你又試過自己摸索啦，又試過去外國學，咁你覺得呢兩樣嘢有啲咩分別咧？就自學嚟講啦，有佢嘅好處，就係話咧，你可以隨心所欲，你要去想揾乜就乜嘢。但係有一個缺點就係話，你唔肯定你所揾翻出嚟嘅嘢係啱定唔啱，同埋咧，到時做出嚟嘅嘢好瑣碎嘅。喺嗰邊學嘅時候咧，
你所得到嘅嘢咧就係一個程序，一個好規律嘅嘢。但係同時咧，你係會因此而模仿咗你嘅師傅。咁樣咧喺默劇上面咧有個麻煩啦，就係太過接受人哋嘅風格，而冇咗自己嘅個人風格。咁喺呢個默劇上面嚟講係一個技嚟嘅。我經常睇默劇，都得到好多意想不到嘅嘢。咁究竟嗰啲從事默劇工作嘅人，佢哋點樣嚟到發現呢啲題材嘅咧？就默劇演員一般嚟講係包括自編自導自演啊。咁佢哋嘅通常睇題材上面嘅選擇咧，就嚟自生活，即係話咧，一般嘅題材係以表達嗰個演員個生活嘅感覺。我舉一個例係關於釣魚嘅，呢個係我平時係釣魚嗰度去諗出嚟。咁就我覺得人釣魚好簡單，魚釣人你聽過未？咁如果我哋釣一條魚嘅時候，呢條魚嘅力同我哋係平衡嘅話啦，我哋仲係同佢有粒鬥爭嚇。但係假如我哋俾魚絲纏住嘅時候啦，咁相對我哋嘅力係有麻煩啦，我哋隨時會俾魚拖落海嘅。咁嘅環境下面，我哋應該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剪咗魚絲，條魚會走咗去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哋唔剪魚絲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點樣啊？喺呢種鬥爭下邊咧，我哋會演變成一個默劇嘅發展。至於觀眾喺個劇情裏邊所感覺出嚟咩嘢咧？呢個我相信由觀眾自己去諗，但係我哋就會喺呢方面去表達。